各位朋友，頭先嘅演出點啊？好。係啊，我會係啦，我會話俾你聽嚇。今晚嘅小朋友佢哋嗰種真誠、嗰種嘅愛，母親哇，真係咧帶俾我哋當中咧係好溫馨好親切。以下嘅時間咧，亦都係另外一個嘅高潮。我哋以下嘅時間咧會有請一位嘅特別嘉賓，佢係從溫哥華係特別坐飛機嚟，要同大家去咧分享佢嘅經歷、佢嘅見證。咁我認識呢一位嘅分享嘅嘉賓啦嚇，佢係一位嘅師母，佢丈夫咧就係一位嘅牧師。喺2018年，我哋曾經一齊咧就係去過以色列。但係咧2019年咧就係出咗一個事件，就係咧喺加美邊界嘅和平門嗰度咧一場嘅意外就奪去咗張牧師嘅寶貴嘅生命。但係咧，我認識佢嘅太太，佢嘅生命真係咧非常嘅精彩。我咧唔想阻大家嘅時間，以下咧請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迎張師傅。掌聲唔使俾我嘅，真係嘅，俾上帝就得㗎啦。OK， 我用你，我係咪用你嗰支？係，我呢個俾翻係 Ken。OK， 好。OK， 今朝邊個返北宣㗎？舉手望下先。哇，都有好多人喎！一陣間要唱歌嗰陣，記得我今朝黃你講㗎啦嚇，大聲啲，開心啲唱。OK， 嗱，咁首先蔡師母又介紹咗我啦，咁我都講下，我嘅名咧叫 Athens， 希臘嘅首都雅典嚇。咁我又唔係喺嗰度出世，又未去過嗰度旅行，但係咧就。中學嘅時候咧，老師要我哋改個英文名，咁我就揾個容易啲記嘅，咁就揀咗呢個字。咁我嘅喺我分享之前咧，我首先又做下呢個民意調查先。邊個已經睇咗呢一個嘅恩語之聲嘅嗰個嘅我呢個嘅見證嗰個嘅片嗰個短片嘅？即係有冇啊？OK， 好啊 ，very good。嗱，咁頭先咦！突然間好似冇咗咪。頭先係啊，乜咗咪？係啦。OK， 唔該。咁蔡師母介紹咗啦，咁我叫得做師母咧，咁即係我先生係牧師啦。咁咧就下一張啊，唔該。咁咧我先生叫做張武偉牧師，咁咧係啦。呢個係佢啱啱按立嘅時候咧，我哋影嘅。咁我同我先生咧係好合拍嘅，我哋兩個。即係唔好睇我哋佢離開嘅時候，我哋應該結咗婚25年啦。雖然結咗婚25年，但係咧我哋係即係成日傾偈傾天光嗰隻嘅，好得意嘅。我哋好中意傾偈嘅，傾嘅天南地北，我哋咩都傾嘅嚇。咁咧就大家嘅神學思想啊，對事嘅睇法啊，對人嘅睇法，我哋都非常之夾嘅。咁啊，我哋每次傾偈傾天光，即係臨到天光嗰陣時咧，我哋其實大家都攰到趴喺度噶啦。咁大家又唔想即係令對方失望咧，咁我哋通常都會話你係咪好攰啫？你瞓啦，咁我唔攰，你繼續講啦，你咁嚇，成日都係咁樣噶啦。咁我明明見到佢咁講啦，佢其實下一秒我望一望啦，佢咁啊已經腳聲咁瞓咗。但係我哋即係仍然係好。即係我哋對彼此咧係好珍惜我哋嗰種嘅關係，同埋即係我哋嘅，即係我哋唔係淨係單隻夫妻，我哋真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好好嘅知己。我哋好多時咧，我哋一齊去侍奉嘅時候咧，咁啊牧師啊講道，咁我咧就帶敬拜。咁佢有時佢分享一啲聖經嘅即係去釋經啦，即係一啲嘅講座。佢釋經咧，我就會講一啲嘅實戰篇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成日都拍住檔咁樣出嘅。咁我哋屋企咧就有3個小朋友，咁其實而家咧都已經係大朋友嚟㗎啦。咁啊，我嘅大仔啦 Solomon 嚇，咁咧佢咧就係教鋼琴嘅。咁個老二咧就叫 Benjamin， 咁啊細女咧 Elisha 咧而家都已經入咗大學啦，係啦。咁我老二而家呢張相都冇咁近期㗎啦，其實係牧師最後一次生日
2019年3月嘅時候影嘅呢張相係我哋係啦。咁咧就而家老姨已經喺一個殯儀館入邊咧做嗰啲叫 funeral home director， 正所謂破地獄啊。OK， 阿細女咧讀大學咧就讀緊嗰啲叫做 3D animation， 即係哪吒2啊。咁所以咧啲朋友成日都話：哎呀，師母你係好啦，3個仔女，哇！即係一個教琴，呢2個又全部都係啲 market 最高嘅咁，所以咧我係非常之嘅感恩嘅。咁我哋屋企咧唔係咩即係大戶人家，但係我哋咧生活得好開心嘅。我哋一家人，我又好中意煮好多好嘢俾佢哋食啦。我哋成家人咧都會好開心、好喜樂嘅嚟到喺教會度侍奉。咁我本身自己咧係喺一間醫務所嗰度，就係做嗰啲叫 MOA 啦，即係嗰啲助護 medical office assistant。咁就做喺香港又係做呢行，嚟到呢度又做呢行，所以咧我係即係去沙漠可以做醫生嗰隻沙漠。但係咧好景不常，即係呢個咁樣嘅情況咧，去到2019年5月2號。嗰日喺我哋屋企咧，即係發生一個嘅即係好巨大嘅突變。咁嗰日係星期4，我就如常翻工啦。咁我翻診所嘅。咁嗰一日咧，就牧師就啱啱，因為佢嗰2日如果我哋即係香港嚟嘅，我哋知道咩叫生蛇啦嚇。咁佢咧就即係之前嗰日已經去咗急症，跟住所以咧醫生就俾咗2日病假佢。咁佢就諗住休息啦，但係 coming 嗰個禮，即係佢星期4啦，咁佢星期日就要講道咯喎，咁佢咧就要過海關攞啲郵包咁樣，但係我唔知嘅呢件事，我去咗翻工，我朝早出門口翻工嗰陣咧，我就同佢講話：喂，我今日要翻全日啊嚇，嗱你去接阿女放學啦咁樣，咁啊 OK， 咁我啲早餐煮好晒喺下低啦，咁你一陣記得食藥，我翻工啦嚇，拜拜。嗱，我真係咧冇諗過咧。即係呢個咁嘅對話咧，已經成為我哋嘅即係訣別，即係我哋嘅即係最後嘅一句嘅對話。而喺學校門口等爹哋嚟接放學嘅嗰個女咧，到最後咧都係等唔到爹哋嘅出現。咁就記得喺嗰日大概係下晝嘅3點半，咁我個女咧就突然間打電話嚟俾我喎。咁佢話：媽咪啊！點解爹哋而家都仲未嚟接我嘅？咁我，哇！咁我望一望個錶，喂，3點半，我女放2點40。佢話學校啲人都走晒啦，得翻我一個喺學校門口。哇！我即刻咧就好驚。點解咧？因為咧牧師係一個非常有交代同埋佢好守時嘅一個人，佢好少遲到。佢就算係真係有事去唔到接個女都好啦，佢一定會揾個人。即係幫手接，同埋佢一定會預先話俾我聽話，教會有啲咩事，我而家去唔到接，我揾咗邊個接，佢一定會話俾我聽，佢唔會咁樣無情唔出聲，咁又冇話俾我聽，我已經直情咧，其實阿女一打嚟，我其實個心已經卜卜跳噶啦，咁跟住咁啱咧，嗱我喺嗰座大廈嗰度翻工咧，即係成個係 medical building 嚟嘅，咁我個大仔因為係教琴嘅，咁佢要下晝3點後先有得教嘅，佢上晝就喺另一個醫生嗰度咧，就同佢做一啲電腦嘅，即係 fix 啲電腦嘅嘢啊 ，upload 啲 file 啊咁樣。咁啱我個仔咧就係 coffee break，佢就上嚟我診所度咧就即係食少少嘢，跟住佢就去教琴。咁我就即刻問我仔啦：喂，爹哋去咗邊啊？佢冇去接阿妹嘅，而家阿妹打嚟俾我，佢話：哦，我今朝出門口嗰陣時候，爸爸話佢要過關去攞個郵包喎。哇！咁我即刻。而家你知啦，好先進嘅，咁我就即刻開個手機睇一睇 Google Map 啦，一開，哇！美加邊境嗰度全部紅色，咁我就於是不停咁打電話俾牧師，但係嗰個電話咧就一打咗個電話之後咧就係咁樣長響，係好奇怪嘅聲音，即係冇收到啦，完全。咁過咗冇幾耐咧，我已經一路係咁 check 住，即係嗰啲交通嘅狀況，完全封晒路兩邊。咁我就去即係聽下收音機啦，咁就一聽就話加美邊境咧發生咗一宗交通意外，咁咧係話當時咧有一個嘅司機咧係當場死亡。咁於是咧個大仔咧就即刻去上網去查下啦，跟住望下嗰個即係嗰個嘅影片嚇。
嗱，呢就係我同頭先嗰張咧，就係我同跟阿蔡師母去以色列嗰張相，係啦，就係啦呢個好。咁咧嗱，佢就睇到呢一個影片，跟住佢就於是咧就打電話去 RCMP 嗰度問，一問之下就話咧嗰個肇事嗰架車輛嗰個 license plate 咧就係我哋屋企嗰個車牌號碼。咁於是咧，我大仔就即刻打俾我啦。嗰陣時已經5點幾，我放工揸緊車翻屋企，其實係不斷揾，即係不斷打電話俾牧師。咁跟住，突然間見阿仔打嚟，我即刻停埋一邊啦。OK，跟住個大仔就即係喺個電話度就咁樣同我講，喊住咁樣講，佢話：媽媽，喺和平門嗰個交通意外嗰度嗰個人咧，死咗嗰個人咧，極有可能係爸爸嚟嘅咁樣。佢話因為咧嗰架發生意外嗰架車咧，嗰個車牌嗰個 license plate 咧係同我哋屋企嗰個 license plate 個 number 係一模一樣。哇！我當時咧我心咧淨咧跳到爆炸，我淨心真係好驚，我都唔知，其實我係諗唔明，我當時點樣如果有去過 Vancouver 嗰啲人咧，我係唔知道我點樣由溫東揸翻去 Richmond 嘅9號路嗰度咧，要行即係由過拉橋行 highway， 跟住先至翻到屋企。但係我喺一路揸車翻屋企嘅路上咧，我一路同上帝講：哇！你唔可以俾呢件事發生㗎，冇可能嘅，呢件事冇可能㗎，我冇咗個湯，我以後點算啊？我唔可以冇咗佢㗎。嗱，上帝，我同你講啊，呢件事唔可以發生嘅。然之後，卒之我好慢咁樣，我都翻到屋企。咁然之後喺我入門口嘅時候咧，平時咧教會發生咩事咧，個個第一時間就打嚟俾我哋嘅 ，OK， 一係就打俾師母，一係打俾牧師。今次係我哋屋企發生咁大件事，我都唔知可以打俾邊個。其實當時即係揾幾個自己喺主內比較相熟嘅姊妹，都唔知點樣，即係都唔知點樣將呢件事話俾佢聽。但係咧，一方面咧，阿仔打去 RCMP 問嘅時候咧，話想即係對翻個身份咧，嗰個對方即係警方嗰邊就話對唔住啊，因為而家已經係屍體不能辨認，佢話個身份有待確定。咁於是喺嗰幾日裏邊咧，我就一眯埋眼，我就係睇到呢個畫面。我一眯埋眼就係呢個畫面，我根本咧完全咧喺嗰幾日咧冇食嘢，冇瞓覺，即係咧我其實都唔知喺嗰幾日裏邊係點樣過，但係咧個腦海裏邊咧我就不停咁同自己講話，唔會嘅，唔係咁嘅，你架車係俾人打劫咗嘅啫，你俾人擁咗埋山邊啊，人哋劫咗你架車，車上面嗰個唔係你嚟嘅。過幾日之後咧，你就會行路翻屋企咧，就話哎呀架車俾人劫咗咁樣，即係不斷有呢啲嘅畫面喺度幻想。直到案發嗰日咧係5月2號，直至到5月6號嘅星期一，有警察上門即係撳鐘就話同我哋講啦，佢話我哋可以證實咧，因為佢之前咧嗰幾日咧佢嚟攞咗啲即係佢嗰啲梳啊、牙刷啊，又去牙醫診所度攞咗佢啲 X 光片啊，咁咧做咗一啲嘅鑑證啦嚇，咁佢就話已經可以證實。呢個死者咧係你先生張無為牧師咁樣，咁然之後咧佢話咧所有嘅過程咧，因為係過緊美國海關啊嘛，其實係完全佢係走唔甩嘅，對方係，即係佢話咧當時嗰個對方嘅司機咧係用時速200嚟撞向李先生架車，李先生架車係當時排緊隊過海關係停咗喺度，咁就將即係牧師架車咧就即係向前推咗好遠啦，話成唔知有幾多200碼。然之後最奇怪係呢個人咧，仲要第二次踩油再撞，咁佢話佢嘅車咧就爆炸啦，即係着火爆炸焚燒。咁跟住我就問警察，我話我可唔可以去睇下我先生，因為我好想即係你知啦，即係話晒都係老公，即係結咗婚20幾年，我都想見下最後一面噶嘛。跟住即係一個男嘅警察同埋個女警嚟嘅，佢話你係佢嘅家屬，
你係有權睇嘅，不過我勸你唔好睇。咁跟住我就話唔係咧，我真係好想見下我老公咧。佢話你聽我講，你哋唔好睇，但係你係有權睇嗱，你仍然可以話俾我聽，你一定要睇，但係我勸你唔好睇。直至到牧師火葬嗰一日，我哋都係冇睇過，冇望過嗰個棺材咧係冚埋嘅。我淨係攬下個棺材，跟住我就將牧師個遺體推入去嗰個火化機嗰度撳掣，咁就將佢送翻去天父嗰度。但係既然咧事情已經發生咗啦，我都必須要面對。於是我叫阿仔幫手打開啲銀行戶口啊，嗰啲即係我呢個師母咧好特別嘅。我唔知道屋企有幾多錢嘅，但係你問我大統華啲菜心幾錢磅咧，我可以隨時話到俾你聽。即係我就係咁奇妙，即係我因為我係好，你話即係我好依靠上帝，我知道咧，即係一個信靠神嘅人咧，其實唔會餓死嘅，即係喺加拿大唔會餓死嘅，所以我唔理屋企即係嗰啲錢銀嘅嘢嘅。到阿仔打開個銀行戶口一望，佢話：媽媽，我哋屋企咧得13000蚊嘅啫，爸爸個戶口。跟住阿仔話：搞 funeral 都唔夠啊，係搞 funeral 都唔夠，但係有一樣嘢好夠，係上帝嘅恩典，好夠，好夠用。當呢一個嘅消息喺大溫真係咧四方八面咁樣傳開咧，成個大溫咧都非常之嘅震撼。而耶穌基督嘅愛，亦都係透過好多弟兄姊妹，甚至係一啲未曾信主嘅人，哇！佢哋都係排山倒海而來咁樣咧，即係將呢啲愛咧嚟到即係送嚟我哋屋企。咁首先係當然係，即係我喺嗰段時間咧係基本上我係完全癱瘓嘅，即係就算一個煮嘢即係幾叻嘅人都好，即係咧喺嗰段時間咧係完全唔 function 噶啦，我個腦，即係我淨係坐喺個床嗰度。嗰段時間咧，我每日都係坐喺個床嗰度，即係我又一係咧就用個手機撳下睇翻嗰段新聞，即係又喺度播。跟住我就算眯埋眼，我都係睇到呢個畫面。總言之，呢個畫面係真係冇法子磨滅嘅。但係咧，有啲弟兄姊妹好好啦，即刻即係幫我哋開設一個GoFundMe嘅網站。咁於是咧就即係透過一啲嘅網上嘅捐款咧，咁佢哋 set 嗰個高咧10萬蚊加幣咧，其實咧2日之內咧就已經達標。即係佢哋都話即係好多人都話翻俾我聽話，其實 GoFundMe咧有好多人，即係佢嘅事情發生仲要早過你哋，但係佢哋都冇咁快可以籌到咁多錢。佢話即係你哋呢個係真係好奇妙。然之後咧，教會咧嗰個嘅關顧部咧，亦都咧即係 set up 咗一個咧2個月編咗一個2個月嘅表啊，係每一日都揾人嚟煮飯、煮餸、煲湯送嚟我哋屋企。係煮到咧有一日咧係我話你哋唔好再幫我，即係我受之有愧，我覺得好唔好意思，因為我其實我人咧我係好怕麻煩人嘅。但係弟兄姊妹咧真係佢話唔好啦，師母你俾我哋做啦，我哋真係即係牧師以前點樣對我哋，你又點樣對我哋，我哋一定要即係為你哋屋企做一啲嘢㗎。OK， 咁我就即係於是我就繼續俾佢哋，大概2個月到啦。咁我真係佢哋話要繼續咧，我都即係 stop 咗。經過呢一件事之後咧，其實我有一樣嘢有幾樣嘢我都係好感恩嘅咧，就係喺第一件事咧，就係我3個細路咧，佢哋冇因呢件事咧丟棄咗佢哋呢個嘅信仰。呢個係我第一最感恩嘅。點解咁講呢？發生事嗰日咧係星期4，跟住3日之後嗰個嘅星期日，我大仔要喺崇拜嗰度做司琴，我個第二仔要喺嗰個即係大敬拜嗰度咧做嗰個 backup vocal。跟住我就星期6嗰日我就問佢哋啦，我話：喂，你哋聽日諗住點啊？跟住我嗰2個仔即刻話：點啊點啊？我哋咪翻教會崇拜咯。
我仲要負責咩？我仲要負責咩？咁樣講。即係我當時其實我心裏邊咧係難過，係好難過。但係另一方面，我覺得好滿足。好滿足嘅係咩？咁大嘅災難竟然係冇奪去咗佢哋對神嗰個嘅信，冇奪去咗佢哋呢個嘅信仰。以前我哋以為Pastor Kid 佢阿爸係牧師，啲仔就自然返教會㗎啦，啲仔女就自然信嘅啦。No， 原來呢個信仰咧係同佢哋自己。真係佢自己同上帝係結連咗，係有個關係喺度嘅。所以我感到係非常之嘅感恩，就係我哋夫婦二人，我哋唔係有好多嘅咩，即係牧師冇咩遺產俾佢哋，但係就係留低呢一個叫做屬靈嘅遺產，就係我哋嘅信仰嚟到堅堅實實嘅嚟到俾咗佢哋，以至佢哋即係到今時今日佢哋仍然嘅係即係堅守個信仰。至於個細女咧，當時係 Grade 7嘅，咁我就問佢啦，咁我話即係你有冇嬲上帝啊？咁佢都擰頭啊，佢都話我冇，我淨係嬲撞死爸爸嗰個人。咁我都覺得可以理解啦，即係一個細路女，即係佢係啦，佢即係有一個咁，即係就算咁樣講，我都覺得即係非常之嘅好正常。第二件事我想分享嘅咧，就係咧牧師嗰個墓地。咁通常我其實咧，我一心咧就諗住，即係火葬咗之後咧，其實我諗住將牧師嗰啲骨灰咧就係擺翻屋企嘅，因為即係方便啲啦嘛，唔使成日要出去掃墓啊嘛。咁突然間咧就有位師母咧就即係其實係有位姊妹，佢就將一塊墓地咧捐出嚟咧，佢就係話要送俾我哋，因為咧佢呢塊墓地咧係佢個家姐。即係佢買嚟俾佢個家姐，即係當時佢哋買嘅時候咧一齊買，佢又自己又買，佢家姐又買。咁點知佢家姐咧，佢話就移民咗去三藩市，就話咗以後都唔再翻溫哥華住㗎啦。咁於是佢就諗住擺去報紙度賣嘅，即係將呢塊墓地。佢話點知咧就睇到我哋呢個新聞咧，佢就於是就透過另一位嘅師母咧就嚟接觸我哋，咁就問我想捐一塊墓地俾牧師。咁我最初就淨係聽到呢個 message 嘛，咁我就話捐塊墓地俾牧師啊，咁我話唔使啦，其實我諗住將啲骨灰帶翻屋企就算噶啦。咁其實係第一下咧係推咗嘅，跟住到第二下嗰個師母就話唔係啊，你去睇一睇先啦。其實嗰個墓地咧喺 Ocean View 噶，好方便嘅，直情喺 Metro Town 嗰度附近。佢話你睇下先啦。OK，咁我於是就去睇下個墓地啦。去到嗰陣，我就一望，即係我想同上帝講話，即係神啊，真係遇見呢件事咧係好難受嘅。但我睇見你冇丟棄我哋，點解咁講咧？最初牧師蒙召嘅時候咧，我哋就係賣咗 Metro Town 嗰間屋，搬咗去 Richmond， 所以咧就可以即係唔使供嗰個 mortgage，供得咁辛苦咧，佢可以3年全時間咁樣去讀神學。而我哋賣咗 Metro Town 嗰間屋咧，望住嗰個 view 咧，就同喺呢塊墓地望住嗰個 view 一模一樣，完全就係咁樣向南咁樣咧望住 Richmond 下低咧。因為我哋以前喺 Metro Town 嗰間屋咧，即係我哋望落去。即係喺我哋叫做南啦 ，Metro Town 以南。咁我哋成日都望到 Richmond 咧嗰啲雲海啊、啲夜景啊，咁好舒服、好靚嘅。咁後嚟因為要讀神學啊嘛，咁 OK 冇辦法啦，咁我哋就賣咗佢啦。其實係好唔捨得賣嘅，因為點解咧？牧師係超中意嗰間屋。我哋去咗溫哥華咧，其實我哋睇咗超過100間屋都有，真係超過100間屋。佢終於都揀到嗰間屋，就係因為佢又中意嗰個 view， 又中意嗰間屋嗰個外形啊、內部嘅裝修啊好特別，所以佢好中意。但係為咗佢要，即係佢要獻身全時間侍奉咧，佢都願意擺低去放低。但係當我企喺嗰個墓地去望嘅時候，我就同神更加嘅講話：神啊，當初佢為咗要全時間你要侍奉你，擺低咗即係賣咗呢間屋。今日我哋即係你俾佢嘅一個嘅永久嘅墓地，係永遠都可以望住呢個 view， 望住即係同嗰間屋望住嗰個 view 係一模一樣。最後一樣我更加要分享嘅咧係，我個女喺
案發嘅之後嘅嗱，跟住星期日再跟住嗰個星期五咧，咁佢咧即係其實嗰幾日咧，我哋屋企咧已經真係成家淪陷㗎啦，可以叫做真係好 down 嘅。咁咧，阿女咧就突然間話：喂，媽咪，我個電話瓜咗啊！咁啊，我話又唔好煩我啦，瓜咗叫阿哥整啦，哥啲電腦咁叻。咁啊攞俾阿哥搞咗一輪都唔得啊！佢個電話無端端死咗，咁究竟點解會無端端死咗？我都唔知點解㗎。咁我話唔好講啦，唔好諗啊！而家都仲邊會有錢幫你買電話？唔好講笑啦！而家即係最即係我哋要搞牧師嘅 funeral 啊！即係雖然係籌咗啲錢啫，但係都即係唔可以喺嗰個時間嚟到花費。但係好奇妙，好奇妙。蔡師母喺嗰日係星期五，即係佢電話死咗嗰日係星期五。蔡師母咧大概係跟住嗰個禮拜一定禮拜二，總之就撳鐘嚟我門口。佢話有一位姊妹，即係有一對夫婦咧，佢託我咧攞一張嘅慰問卡嚟俾你哋啊咁樣。咁佢不過我啱啱嗰幾日都唔得閒。佢其實咧，佢係上個星期三四啦，總言之係我個女嘅電話瓜嘅之前，佢話佢哋係上個星期三四度啦，就交俾我，但係因為師母又要講道啦，你知蔡師母啦，即係全溫哥華都識佢噶嘛，佢好忙，但係佢都肯，即係之後嗰個即係過咗個新地之後咧，佢就攞嚟，我哋一打開嗰個信封，咁有張卡喺入邊，嗰張卡入邊咧寫住啲咩咧？佢話嗰張卡入邊咧包住咗一張 gift card， 嗰張 gift card 咧就係即係一個生果嗰啲 gift card 咧嚇。咁咧嗰張卡即係嗰個慰問卡入邊咧就寫住咩咧？佢話呢一個 gift card 咧係俾你個細女去買 electronic device 電子產品。我一打開咧，我直情咧我自己喊到爸聲，即係話神啊！你唔係。即係你唔係可以完備到咁係咪啊？即係我個女個電話瓜咗啫，其實係人嗰啲電腦啊乜嘢都會瓜㗎啦。但係點解你可以透過一對夫婦係我哋完全唔識佢嘅，但係佢透過蔡師母攞呢張卡嚟嘅時候，我哋打開咁見到咁樣，跟住我個仔都話，佢話你叫我點樣唔信神？即係我大仔咁樣同我講，佢話你叫我點樣唔信神啊，媽媽？佢話其實呢個人，佢話佢送張卡俾我哋，佢可以送個大統華嘅 gift 卡又得，佢送個 Walmart 卡又得 ，Costco 卡又得，佢點解要送一張即係呢一個 gift 卡？佢仲要寫明係話 for your daughter to buy electronic device， 即係我想同大家講嘅係。即係呢一個唔係咁啱得咁巧，呢一個係充充分分咁樣去證實我哋嘅上帝係一個全能者，佢係一個真真實實嘅上帝。佢係縱使我哋係遭遇一個咁大嘅患難，係叫我哋冇法子唔相信佢嘅呢位上帝。而呢一對嘅夫婦好奇妙，我之後咧先至慢慢先識到佢。其實佢係北宣嘅一對夫婦，我今日都好想透過呢個機會，我要多謝佢哋，可唔可以俾我黑下你？可唔可以請 Alan 同 Conita 出嚟？我真係好想多謝你哋，因為你哋呢一個嘅愛心咧，唔係淨係嗰個禮物。係你將我哋三個仔女嗰個嘅對神嗰個信心咧，係完全嘅 lift up， 亦都證實俾我哋睇，我哋個上帝冇丟棄我哋，冇放低我哋，冇放棄我哋。雖然係咁大嘅患難，我哋仍然嘅可以真係靠主咁堅強咧，係真係你哋嗰個嘅愛心咧，即係我要好好多謝你哋。Thank you。我好感動嘅咧，係真係我亦都為北宣感恩，可以有
即係咁樣嘅弟兄姊妹，即係你哋呢一個嘅行動，可能 Alan 同 Conita 都話，我唔知佢哋點解有呢個嘅感動，但係清清楚楚嘅話俾我聽咧，呢個唔係咁啱得咁巧啊，唔係咁啱啫撞彩啫 no。係就係話俾我哋聽，因為佢哋俾呢張卡我哋嗰陣咧，個女嘅電話都未曾死，即係未曾掛嘅，就係要證實俾我哋聽係咩？喺我哋未曾有需要嘅時候，我哋嘅上帝早已經知道我哋嘅需要，我哋嘅上帝係冇丟棄過我哋嘅上帝。我有少少嘢咧，今日我想送翻俾佢哋。雖然唔係一啲好貴重嘅禮物，但係咧裏邊咧有一啲嘅種子，同埋有一啲嘅即係種芽菜嘅玻璃樽。我想表達嘅係，即係你哋係將我哋成家人嗰個信心咧，就好似種喺呢個玻璃樽入邊嘅種子發芽嘅芽菜一樣，你讓到我哋嘅信心係繼續萌芽同埋生長，而且種完出嚟嘅芽菜咧，對身體係好有益嘅。多謝你哋。Thank you. Thank you. 豬仔你都有份嘅，呢度裏邊有盒嘢係豬仔嘅。豬仔。咁雖然即係經過咁大嘅患難之後咧，下一個 part， 即係我哋都即係我冇停過我嘅侍奉，我仍然係繼續帶敬拜，做好多嘅講座，同蔡師傅我哋一樣喺電台嗰度有錄音嘅節目。即係我想話俾大家聽，今日我都好想提大家，同埋勉勵下大家嘅就係珍惜你眼前人。今日真係唔知聽日事。如果今日你同你身邊嘅即係你嘅伴侶有啲咩拗撬都好，真係忍讓一下。真係好快就過㗎啦！人生係好脆，即係生命係好脆弱嘅。愛你嘅太太，愛你嘅丈夫多一啲，好好嘅去侍奉神。我哋可以侍奉神咧，係我哋嘅好大嘅福氣嚟嘅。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要學識饒恕。饒恕啦，唔係放過對方啊，其實係釋放自己。就係因為我哋肯學習耶穌基督嗰種嘅饒恕，以致我哋可以即係將呢一個嘅，即係嗰個上帝嗰個嘅愛，耶穌基督嘅愛嗰種嘅 power， 更加嘅去感動人心。我但願啦，希望大家即係唔係淨係當一個好感人嘅故事嚟睇。我希望咧，即係能夠深入去你嘅心入邊。第一樣嘢就係知道呢一位上帝係信實，係真係真真實實嘅嗰位上帝。另外就係愛身邊嘅人多一啲。最後咧，都想Ken 可以同我哋一齊，我用一首歌去分享。頭先後邊有位弟兄叫阿偉啊，嗱你記住大聲啲唱啦嚇。咁咧，我想用一首詩歌啦，因為咧其實見親 Evan 師母咧都會係有歌唱噶啦，係啦。心意只是在，唯有你爱不更改，每个指尖恩典就满满。世人经过水和火，靠着主我就刚强，每时每刻你与我同在。无欢心意只是在，唯有你爱不更改，每个指尖恩典只有满满。世
然经过水和火，靠着主我就刚强，每时每刻你与我同在，你的恩典够我用，能力扶庇我软弱，靠着耶稣的神有得胜。我要唱着你的爱，永恒不尽头的爱，永不离弃，一生常相伴。我哋嘅人生都會經歷唔同嘅苦難，唔同嘅波折。今日我唔知喺你嘅心靈裏邊，喺你嘅人生嘅過程當中，係經歷緊一啲嘅咩嘅風浪。但我話俾你聽嘅一樣嘢，你要深深嘅記住，上帝嘅恩典係夠用。縱然喺眼前嗰一刻，你覺得好艱難、好困惑，你唔明點解，但係有一日返到去天家，我會同我先生一齊，我會知道上帝會將所有嘅答案話俾我哋聽。今日我哋係唔明啊，的確係唔明啊，但係又同時清清楚楚嘅話俾我哋聽，呢個上帝係真嘅。所以你叫我哋仲有乜嘢可以講啊？你問我，所以我盼望今日在座當中嘅，可能你都未曾信耶穌，你未曾聽過耶穌嘅故事都好，我但願經過今晚呢一個嘅聚會，我想希望呢個嘅種子都種喺你嘅心入邊，讓你知道我哋嘅上帝係真實嘅。我哋再嚟啊！識唱可以一齊唱啊嚇！呼喚心意只是在，唯有你愛不更改，每個季節恩典只有滿滿。雖然經過水和火，靠着主我就剛強，每時每刻你與我同在，你的恩典夠我用，能力扶庇我軟弱，靠着耶穌的神有得勝。我要唱着你的愛，永恆無盡頭的愛，永不離棄，一生常相伴。你的恩典夠我用，能力扶庇我軟弱，靠着耶穌的神有得勝。我要唱着你的愛，永恆無盡頭的愛，永不離棄，一生常相伴。我要唱着你的愛，永恆無盡頭的愛，永不離棄，一生常相伴，永不離棄，一生常相伴。將所有嘅榮耀頌讚歸俾我哋三一嘅真神。